好嚟啦，歡迎咧嚟到我哋星期一嘅每周規劃啊！咁你見到咧呢個畫面，發現有三個人喎，有 Jo 姐，仲有我哋一個新進嘅初階 Maggie 喎。咁 Maggie 點解個 Jo 姐會喺度咧？就因為咧Maggie 咧係 Jo 姐旗下嘅一個積極嘅伙伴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邀請 Maggie 同埋 Jo 姐一齊同場咧，可以為大家做啲分享喎。睇下 Maggie 咧點解可以咧係突破到佢嘅生意啦，達成一個初階嘅業績嘅。咁首先，把握個時間咧，就問下 Maggie 你先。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，你係做咩工作，同埋點樣認識 Emily，甚至乎咧點解你會揀發展 Emily 嘅？好啊，大家好，我叫做 Maggie 啦，咁我有個老公同有個女，咁我本業咧其實咧就係從事呢個強積金嘅品質控制嘅工作嘅。咁其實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認識 Amway 呢個名噶啦，因為係我媽咪嘅時候已經有用過佢嘅產品啦。咁其後咧點樣進入呢個平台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因為 Carrie 啦，我家姐啦，咁佢就讓我再重新認識 Amway 嘅。咁至於點解我會發展咧？其實咧，我初初啦，入嚟 Amway 嘅時候咧，梗係只係想改善自己健康嘅啫。咁後尾啦，嚟到呢個平台學習啦，咁就上 PTC 啊，上營養班啦，咁就見到呢個環境好好啦，咁我就開始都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啦。咁後來我又知道咧，佢對價值非常之好啦，就係例如佢嘅旅行獎賞啦，好吸引到我啦。咁佢仲係自由呢啲價值啦，咁我就後尾啦。就都想再放多啲時間落嚟發展咁樣咯。好奇問下，通常咧屋企嗯，人之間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難推薦嘅，因為大家都識咗，由兒時開始認識。咁到底你聽到家姐講咗啲乜嘢，或者你睇到佢有啲咩轉變，甚嗯。至乎有啲咩吸引到你，所以先至會令到你好啦，我就加入嚟試下用產品，或者不如我就發展咧。其實佢初初咧唔係揾我嘅，佢係揾我先生 Henry 先嘅。咁跟住後尾有一日我哋食晏嘅時候啦，咁佢就一齊講開 Amway，佢就係問我哋啊，你哋諗住第時退休係諗住有咩計劃㗎？有冇買年金啊嗰啲咁樣啦？跟住我哋有啊，有買年金啊。跟住我話但係年金都係一個自己嘅錢喎。佢話有冇諗過如果係一個被動嘅收入，咁你又覺得點咧？咁嗰陣時我聽啦，都好似幾好喎。跟住我咁即係咩啊咁？跟住佢就話遲啲就上你，不如你過嚟聽三年計劃嗰啲啦，你了解下啦。咁但係當然我未聽三年計劃之前咧，就因為身體有問題啦，咁所以咧就解決咗我個健康嘅情況之後咧，先至聽三年計劃咁樣咯。我聽到第一樣嗯，嘢，可能好多人咧嘅加入咧都係健康有啲需求啦，其實唔係一定要一個好係，嚴重嘅問題，少少嘅健康問題嗯可能都可以改善。其次就係咧，應該大家姊妹關係好好啊。講完嗯咧你就即刻就，咦，我有啲興趣喎咁樣。不過我諗最重要嘅係咩咧？話呢個叫拋磚引玉，同埋識得叫做咩？唔好急於即時就我要 coaching 你即刻現場講，反而咧就遲啲有個聚會就再講俾你聽。所以有時咧可能對住一啲嘅 prospect 咧，唔好咁心急咧，一定要即時嗯，講晒所有要講嘅嘢。即係俾啲時間，有時都需要消化下。好，問係啊，你第二條問題啦。咁你加入咗一段時間啦，以我所知，因嗯為咧我已經問咗 Jo 姐你少少嘅 background 啦。因為你加入嗯咗都唔知一段短嘅時間啦喎。咁到嗯。底今次做初階你有咩感受？同埋當中做咗啲咩突破，令到你可以達成到呢個目標咧？其實咧，我今次做到初階啦。其實我嗰陣時，因為我唔喺香港，但係我做到，但係我係超開心，即係好感動嘅。其實我嗰刻，即係我覺得嗰刻，我相信我自己做得到啦。咁同埋我成日聽到啲領袖啊或者伙伴啊，佢哋成日講話咬緊目標啊，追嗰種感覺啊。即係雖然我覺得我今次暫時只係一個初階嘅成績啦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鼓舞性。即係我終於都可能好切實感受到嗰種話追目標嗰種感覺嘅。咁同埋其實點解會有呢個轉變咧？其實好似你咁講啦，我都入咗嚟一段時間啦。咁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乖嘅行善嚟嘅，即係可能先前阿 Jo 啊或者我家姐啊叫我做嘅嘢咧，我有聽嘅，但係你問我係咪做足咧？其實我係冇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咁遲先至
做到咧，其實係有原因啦。咁加上我嘅轉變咧，係因為我今年1月啦，咁就參加咗嗰個年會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個感受都好大嘅。其實我聽完之後咧，我自己都成日都反覆思考啦。咁其實我會覺得，既然我都進入呢個平台啦，其實我仲爭咗啲乜嘢，我係做唔到咧？一直做唔到嘅原因係咩咧？係咪我個決心唔夠大啦？係咪我太多內耗啦？即係我諗得太多嘢，行動力太少啦，咁所以導致我做唔到啦。咁所以我呢段時間我就成日都同自己對話啦，就喺度諗緊我點樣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啱啦，咁3月嗰陣時候啦，咁其實咧 Emily 就有個嘅美基會啊，咁喺灣仔嗰度啦。咁我就即係約到個朋友仔嚟一齊同我去玩啦。咁啱月頭嗰陣時咧，就其實就出咗4個線可以即係追到。咁嗰一刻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希望喎。咁我就不如真係再喐緊啲去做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嗰個係個心態上面嘅轉變咯，同埋我想係完善自己多啲咯。咁所以我就喺年會之後啦，就會有一啲嘅改變咁樣咯。呢個時候咧就要問問阿 Jo 姐啦。一路都未係話好積極決定做，咁啊 Jo 姐你又好火熱噶嘛？咁呢段時間你留意到或者睇到 Maggie 有啲乜嘢嘅轉變，同埋咧佢仲話達標嘅時候喺香港喎，咁相信上線一定係都有幫手出力噶啦。可唔可以從你嘅角度去分享下你睇到啲咩先？去到阿 Maggie，好似頭先 Maggie 咁講啦，去完年會翻嚟咧，係真係佢個狀態同埋接受呢件事喺佢身上邊發生嗰、個引力係大咗。咁因為 Maggie 其實真係好忙，因為其實佢就算我估佢連飯都食唔切。咁所以其實佢肯覆我，即係有時佢真係放咗工翻到屋企，然後先至覆我啊，或者佢都盡力盼望每一次，其實佢都希望上到 PTC。然後之後而家雖然未出到嚟，咁但係佢都會夜晚可能你翻到去都會再睇呢啲 PTC。咁同埋今次咧，其實喺 Maggie 過去有啲日子咧，有好幾次嘅機會咧，都係可以追到初階。咁但係嗰一刻就同今次嘅狀態係非常之唔同嘅。今次咧係直接同阿 Maggie 講，不如追啊，不如試下。然後咧 Maggie 就好開放同我講，好啊，好。咁就促成咗呢件事，因為其實成件事Emily 生意真係自己嘅，你想唔想要，你想唔想做，就係靠你自己嗰個突然之間嗰一個點觸發到你，你就行嘅。所以 Emily 呢個生意咧係唔會最遲嘅，最緊要咧嗰刻有配合住上線，即係嗰個觸發點樣到咧，其實就會上噶啦。雖然又話你係決定做，然之後先至做到啦。咁但係其實頭先聽阿 Jo 講，喂，原來之前有好幾次咧，你都差唔多，即係所以你一路累積落嚟嘅人數啊，或者生意額啊，甚至乎你自己心態啊，其實都一路係淋幫自己呢棵樹苗啊淋緊水啊，所以咧如果咧即係在座聽緊啦，有啲都即係浮浮沉沉啊，或者想定一個目標但係未做到咧，千祈唔好灰心。其實咧你每一日都喺度學習進步緊嘅，係啦，我哋就要爭一個火頭點樣點着你，你就一炮就上噶啦。咁好啦，嗱頭先阿 Jo 姐講句嘢，我都覺得特別有氣勢嘅，有啲咁有火嘅上線。對於 Maggie 你講，你心態上有啲咩轉變咧？即係佢跑得咁快，係咪先？你加入咗，你都想掹住個衫尾，真係唔好走甩噶嘛。其實都有嘅，因為咧佢同 Carrie 啦，其實都好有目標感，即係可能就算可能係阿 Jo 旗下嘅其他伙伴啦，大家都係哇想白金啊、銀章啊、衝啊咁樣嘅。咁我就覺得我俾人早入嚟啦，但係其實我係遲過人哋去做到一樣嘢噶嘛。咁我就覺得唔可以再咁慢咯，即係其實你可以慢嘅，咁但係你咪變咗慢啲先得到個成果咯。咁我都係唔想，同埋我唔想重要嘅人再等啦。咁其實因為而家真係好忙，咁我唔想即係你永遠都係忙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心態上面轉變咧，其實阿 Jo 咧成日都見到我嘅時候啦，又或者可能有時候啲 WhatsApp 佢都會講。其實你5年之後咁，你自己想過一啲咁樣點樣嘅生活咧？即係你係
想唔想你嘅人生有啲嘅轉變啊、改變啊咁樣啦？咁你淨係想繼續維持5年之後都係繼續咁忙，又或者你可能你 Facebook 嘅回顧睇翻你自己5年前後，其實都好似冇分別咁。咁呢個唔係我自己所想嘅理想嘅生活咯。咁我既然覺得我都踏入嚟呢個平台，我知道佢嘅好，咁只係我覺得我嘅行動力不足啦，或者決心唔夠嘅時候，咁你係想點樣過你之後嘅人生咧？即係我就想自己都有一啲非凡嘅人生，或者我真係想之後嘅時間係可以再望多啲呢個世界。咁所以我覺得我係應該要快少少去追翻佢哋嘅腳步咯。如果唔係，佢就越拋越遠，越拋越遠嘅時候，我真係連三尾都揾唔到佢哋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即係原來防線做得快，呢個壓力都可以推動到，話真係唔可以落後啦。即係話晒都早加入，點可以仲係呢個成績？啊，我拖啲時間問阿蘇姐，睇嚟咧你嘅團隊入邊咧應該都係啲中產啦，工作又好鬼忙嘅人啦。你點樣去啟動呢啲人咧？個個都咁忙，你自己又咁忙。嗱，要起到所有嘢咧發生咧，都係一個慾望，我哋係慾望推論，或者揾一個原因。咁其實每個人咧身上邊好似 Maggie 咁啦，佢嘅原因就係想有一個非凡嘅生活啦，佢值得擁有更加好。我成日都講，你今日咧其實係你而家嘅資產，你而家個人嘅資產值咧係被低估咗，你應該可以更加好嘅。所以藉住 Amway 呢個平台，其實去履行你想擁有嘅嘢，兌現咗佢咯。咁其實我其他嘅伙伴都係一樣。咁究竟佢想要啲乜嘢咯？你想幾時要咯？咁呢個問題咧，每一次跟進或者每一次我哋去傾嘅時候，真係你點樣睇 Amway？你幾時要？你今日可以要，你聽日可以要，你今年都可以要。咁究竟你然後你有呢個目標啦，究竟你作出啲咩行動？都係咁嘅啫。咁如果你有想法嘅，咁我哋一齊去實現佢啦。你就擺多啲資源落去咯。我聽到阿 Jo 姐好有底氣嘅，即係一個人生嘅經歷就係啦，錢又唔係冇啦，但係有冇人生有冇咩其他嘅追求？我諗可能係好多嘅中產或者香港比較忙碌嘅人士，其實都會有呢個想法，最想要嘅就係真係有翻嗰個時間嘅自由啊！即係當錢又唔係話一個好大嘅難題嘅時候，人生就會有其他嘢嘅追求啦。係啦，咁啊嗱，我就幫阿 Jo 姐一把先。嗱，你依家就啱啱就做咗呢個初階啦。咁有咗一個初階，就梗係要乘勝追擊啦。Jo 姐嚟緊個目標都係鑽石嚟㗎嘛，係咪？你都係其中一員，就真係走唔甩嘅。咁不如講講你係啦，你嚟緊下一個目標係咩？同埋打算點樣達成先？嗱，咁咧就下一個目標咧就係膨脹嘅。咁但係啦，阿 Jo 姐咧或者我家姐咧都成日都講㗎啦，其實咧，就係要望住銀章嘅工作量去做嘅，去規劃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嚟緊啦，真係要我真係要同我嘅上司們啦，做好一個對焦，做好個規劃啦。即係可能都要做翻多啲復盤啊，因為可能我覺得自己之前做得慢，做得唔夠理想，可能係個方法啊，或者唔係太好啦。咁所以其實都要再重新審視翻自己之前嗰個做法啦，同埋工作量咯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個工作量唔夠嘅話，其實你距離呢個目標真係好遠嘅。咁所以其實真係要有大量嘅工作量，咁先至可以鋪墊到有銀章之路或者可能白金之路咁樣噶嘛。咁所以而家嚟緊就係要同佢哋係緊密去接觸，同埋規劃好之後嗰幾個月係點樣咯。但係聽聞你都好忙喎，但係所以咧就記得借力，上線咧係無限可以借力嘅。千祈唔好見到 Jo 姐忙就唔借佢啦，最緊要忙嘅上線咧，佢先至有衝勁，先有火。趁佢有火嘅時候咧，就即刻掹住佢。先用佢，因為咧，好好用佢。嗱，我組織裏邊咧都有一個同張嘅伙伴喺早兩日同我講啊，佢就我依家咧就學識咗要 ask for help 啊。我話點解咧？佢話因為咧1年前咧，我係你哋嘅獨生女嚟㗎嘛，你冇其他好積極有好大目標嘅伙伴，咁所以你咪專注喺我身上咯。但係啱啱過去嗰年咧，我就多咗一個旁線，佢又不停去問你哋要資源，咁我就發覺我就被冷落啦。所以咧，從此咧我就要去揾翻阿爸阿媽，即係我哋呢啲去攞多啲資源啦。所以咧，你都要加油，係啦，因為咧，Jo 姐生產量極高，真係時間又得24個鐘，你唔主動嘅話咧，咁可能就資源就缺少啦。咁所以咧，要主動。
係啊，主動啲揾住佢哋，大家主動去 review 去復盤，係啦，去到係咁啊講完目標啦，咁啊不如問下你有冇啲咩説話可以鼓勵下我哋其他伙伴咧？嗱，雖然你暫時係一個銅章領袖啦，但係我哋嘅團隊裏邊都有唔少嘅伙伴咧，都係望住呢個銅章嘅目標去做，或者係做咗銅章都想再下一城，再去下個階梯。你有冇啲乜嘢可以鼓勵下佢哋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做 Amway 嘅生意啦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好似係跑緊馬拉松比賽咁嘅啫。其實係你要夠投入啦，要堅持啦，同埋要完成去跑到終點咯。即係未去到終點嘅時候，就唔好咁輕言放棄呢一樣嘢咯。因為其實你放棄嘅其實唔係一場比賽咯，而係我覺得 Amway 對我嚟講係一個可以改變自己嘅人生啦，同埋一個成長嘅機會咯。所以大家都要加油努力啊！朱姐，你聽完啦咩？好感動，好感動啊嘛！有冇啲咩説話？不如你都鼓勵下大家啦！你依家咁可以做嘆息，你都借住呢個機會鼓勵下我哋嘅伙伴啊！其實阿 Maggie 咧最，你睇下嗱，佢就咁講兩句，佢已經眼睛流汗噶啦。即係其實 Maggie 係一個好感性嘅人，我哋當日同你個下線嘅情況，因為 Carrie 同埋 Maggie 呢一組線係當日我嘅獨生女，亦都係大得最快嘅女。咁當然我好想你哋真係呢個獨生女，我想係發熱發光，好想冇人比起你阿媽更加想你成功。Amway 阿媽係啦，Amway 阿媽係。其實我係一路都會等嘅，即係我一路等你幾時想要我嘅資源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好多好多仔啊女啊，而家一路咁樣一路出緊世。即係佢哋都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。咁所以喺呢件事情上邊，唔好覺得自己被比下去。反之，其實大家一齊有更加人一齊去做同一件事情，咁嗰樣嘢係令到你復盤同埋你嘅你個能力參考啊，其實會更加多。咁所以我哋一群人去做大一個生意，佢係對你絕對有優勢嘅。咁唔好話走出嚟啊，當旁線傾下偈啊，你都有唔同嘅範疇可以傾下偈，唔係來來去去都係得租啫嘛。即係咁同埋即係未來，其實伙伴我覺得都要鼓勵下，因為 A7呢段時間真係唔夠。如果你真係有目標，就乘住 EAP 同埋香港 Amway 呢個 A70，然後一齊走。因為借力打力不費力，但係如果呢度力我哋借嘅力越嚟，即係過咗 A70之後咧，會蝕一蝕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行咧係順風而行咧，其實係最快嘅。咁當然啦，自己自身上邊有好多好多唔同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挑戰。咁呢個挑戰喺你身上邊，究竟係唔好當為佢一個難處，因為佢挑戰咧，你係總係跨得過。咁只係你去用買咩時間啊？唔係嗱，呢樣嘢唔係淨係 for Maggie 嚟嘅，係所有人都係咁啊！你阿 Jo 都係好忙。咁但係呢件事情係做得到嘅，我哋只係喺點樣做，唔好因為呢一個難處，然後攔阻咗你向前行嘅步伐。唔好覺得呢件事我做唔到，你相信自己，一定你係做得到，同埋你係值得擁有嘅，一定做得到，一定做得到，真嘅一定做得到，一定做得到。俾你資源少，俾你能力低嘅人，佢都做得到。你點可能做唔到？你咁優秀，你點可能做唔到啊？太好啦！喺我嘅每週規劃呢個時間咧，就得到阿 Maggie 啦同埋阿 Jo 嘅鼓勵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嚟緊都有目標追目標嘅人咧，真係要記得我哋點樣去好好借力啦，用系統啦，借上線啦、旁線啦去協助，因為大家咧都係守望相助嘅。最後咧都送句説話俾大家 ，Amway 咧係俾忙嘅人做嘅。因為你依家忙，你係唔知忙到幾時嘅。Amway 咧可以幫到你盡快成功，將來財務自由你就唔使忙啦。咁今日咧我哋每週規劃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唔該晒 Maggie，亦都唔該晒 Jo 姐。係啦，希望咧嚟緊下個月就可以再訪問你轉篇。係啦，好，我哋拜拜，拜拜。